1月26號嘅金市分析第195集啦。咁啊，預告一下先啦。咁我星期二晚咧就會飛去德國啦，參加呢個一年一度嘅柏林錢幣展。咁啊，柏林錢幣展咧係全球咧每一年嘅最勁、最大、最靚、最正嘅錢幣展嚟嘅。咁啊，我就覺得佢比美國啦、澳門啦、北京啦嗰個錢幣展咧更加係正嘅，更加係靚嘅。咁啊今次我都係去睇下唔同廠啦，見下翻啲唔同嘅廠商啦，同佢哋聯誼一下啊 catch up 一下，因為好耐冇見啦，都對上一次都係年前。咁啊，會見翻一啲喺北京錢幣展已經見過嘅朋友啦。咁我星期五晚咧，大概應該11點零咧，即係香港時間嘅夜晚11點零咧就會開 live 㗎啦。咁啊，放心啦，德國嘅 4G、5G 咧係比北京更加好嘅。咁啊，我都試過喺德國開個 live 㗎啦，係唔窒嘅。2年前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唔窒嘅，只不過係可能我揸住個電話嘅時候手震嘅啫。咁今次咧，我已經特登就呢次 live 咧買咗個雲台啦。咁啊，一定包定啊，放心啊。咁啊，大家等睇我啦。但係星期五咧，即係都棘嘅呢個時間，11點幾夜晚嘅。呢排個市咁癲，星期五我都唔知開唔開到，即係專心開唔開到 live 我都成問題。但係我應該會開嘅，因為禮拜六咧我開唔到。禮拜六嘅下晝咧，我即係香港嘅時間夜晚咧，我全日都要開會。咁我開完會都已經係星期六嘅5點咯。佢收6點，咁我開唔到 live 啦。再加埋禮拜六大家夜晚出去食飯、出去玩，咁所以我都唔建議禮拜六開 live 啦。咁樣係啦，就係咁啦。咁另外咧，即係開始今次之前咧，都同大家講聲咧，我知道咧，我哋呢排咧帝豐金銀幣咧真係怠慢咗大家嘅。無論係覆 WhatsApp 啦，同埋俾大家 book 上嚟買金銀幣嗰個問題咧係好嚴重。我知道，但我哋絕對唔係怠慢大家，絕對唔係有心，或者係絕對係可能大支嘢，真係唔係。因為呢幾個月咧，我哋嘅單咧係比以前多咗5-6倍啊！大家有睇我新聞嘅話，即係有睇我訪問都知㗎啦。我報紙訪問都講過，係大量啊！我哋突然之間根本我哋嘅人手係應付唔到咁大量嘅單，再加埋網單都多咗好多倍。咁我哋啲同事又要覆 WhatsApp 啦，又要招呼各位嘅上嚟嘅貴賓啦、開單啦、介紹啦、招呼啦，咁又要做埋數啦。我哋連結都未做啊，今年。咁所以係比較嚴峻嘅。而家個問題就係、即係其實都係一個 happy problem 嚟嘅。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另外咧，因為我哋保險問題同保安問題咧，我哋而家唔接受 walk in 嘅客人，因為太多客。我哋每日咧都係由10點半咧、11點咧 book 到去7點嘅，每日都係 full 嘅。我哋每一個鐘每3個字就接受一個客，每一個時段3台客。咁我哋係埋咁去招呼大家啦。咁所以咧，我哋係無暇去招呼到一啲 walk in 嘅客。咁我知道有啲 walk in 嘅客咧上嚟想碰下運氣，咁但係真係好抱歉，我哋係真係招呼唔到。咁而保安問題咧，walk in 嘅客一入到嚟咧，我哋都招呼唔到。咁係亦都係係啦，即係不能久留啊！即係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咁但係我哋而家都我喺2個月裏邊咧已經請咗3個人翻嚟啊，係即刻請多新客服翻嚟去覆大家嘅 WhatsApp 嘅。咁希望大家體諒一下。咁嚟緊我哋會有啲新嘅更加快嘅上網購物方法會推出㗎啦。咁另外我哋就快即係今年嘅第3個季度都會搬，咁地方大啲，人又多啲，咁啊系統又好咗，咁希望到時咧即係服務到大家啦。咁大家唔好怪我哋啦，體諒一下，多謝各位嘅支持同埋厚愛。好啦，咁啊上個星期咧，哇金市啊，即係金市都唔算最勁嘅，銀係先勁嘅，銀價終於破天荒咧，即係見到3位數字100蚊嗰下成咧，好似係即係好似馬雲啊嗰個天貓咁樣咧，喺度雙十一咧喺度倒數啊，即係哇嗰下係即係唔同黃金衝上3000，衝上4000，都係4位數，即係已經係升到麻木咗㗎啦。我哋今年年頭嘅時候，但係咧銀咧係第一次3位數字咧，即係個感覺係哇好唔慣啊！即係你明唔明啊？係啦咁樣嘅。
嗱，上星期金市咧又再次咧狠狠咁樣大巴咁左一巴右一巴刮爆啲睇淡嘅人啊！亦都證明咗一點咧，大戶咧寧願啊，即係都係信實物資產㗎，都唔肯相信官方公佈嗰啲所謂緩和信號。嗱，回顧上個禮拜初段咧，市場氣氛咧一度係因為美國同埋歐洲盟友之間嘅格陵蘭關稅危機陷入極度恐慌啦，跟住咧就金銀價向上咁樣衝。咁啊一話傾掂數咧，金價插咗一段時間，跟住第二日咧都即刻上翻去㗎啦。嗱，雖然去到星期三晚咧，Donald Trump 就因為格陵蘭嗰度咧宣布撤回關稅嘛，咁咧市場避險情緒表面上係出現咗所謂一啲 V 型轉向嘅，但係結果都係成個市場都係無視咗呢個解除危機嘅現象啊，金價繼續爆上嘅。去到星期五收盤咧，淨收4988，好癲啊！已經見到5000蚊呢個位㗎啦。唉，1月朋友入伙走，2月阿媽生日，3月紀念日，我有女朋友嘅咩？送咩禮物好呢？我有推介噃，帝豐喵最金運4條舊金片，佢係立體招財貓結合日本達摩，集齊聚財、招福、添好運，絕對係2026送禮首選啊！仲等咩啊？購買 link 喺下邊留言區啊，快啲撳啦！喵！嗱，面對呢啲表面利淡嘅消息咧，究竟大戶諗咗啲乜嘢，發現咗啲乜嘢，令到喺呢個咁高嘅位都照繼續買貨咧？嗱，首先大戶所以咁掃貨咧，係因為佢哋喺冰冷嘅數據入邊咧聞到一陣除啊，就係仲係聞到衰退同埋政策刺激嘅味道啦。首先咧，我哋留意下上個禮拜星期一咧，中國公布嘅經濟數據咧，表面上保住咗5% 嘅增長目標。但係細心啲睇咧，工業生產強勁啊，增長5.2%，但係零售消費咧竟然係增長0.9嘅啫。嗱，呢個數據對大戶嚟講咧係一個極強嘅信號，內需疲弱，代表咧中國政府咧喺2026年初咧必然會推出更加激進嘅財政刺激嘅。呢個預期咧直接就幫黃金咧提供咗一個即係大底。嗱，令人不寒而栗嘅咧就係美國內部嘅數據啦。雖然官方一直粉飾太平啦，但係上個禮拜我哋見到咧傳統嘅避險資產咧美債啦、美金啦，竟然同一時間咧都俾人掟貨。咁掟貨咧，咁價錢就會改啦變啦。咁10年美債息率咧一度係上升嘅，咁啊令到美股咧重挫啦。咁呢種美股債匯同步插嘅背後咧，就係美國嘅財政狀況俾大戶發現咗，出現咗啲結構性崩潰啊！嗱，雖然零售數據表面上好似撐得住，但係高息環境其實咧都係陰乾緊嘅實體環境同埋經濟嘅。當大戶見到連傳統避險工具美債都出現信用風險溢價嘅時候咧，佢哋唯一一個選擇就係走咯，沽貨咯，攞翻啲錢出嚟咯，買金咯，咁就係咁啦。好啦，咁撇除政治因素啦，如果你問我點解上星期三特朗普話唔搞關稅，地緣政治降溫之後，金價仲係企硬4900以上咧？答案得一個嘅啫，就係啲人啊，市場大戶發現咗通脹咧，原來係未走嘅。大家食住花生喺度睇 Greenland 嘅時候咧，好多人都睇少咗一樣震撼嘅數據，就係英國嘅 CPI 咧竟然爆到3.4喎，高過預期。而美國之前嘅數據咧都顯示咧通脹仍然喺2.7嘅。嗱，呢個數據一出咧，即刻就大巴刮醒埋啲大戶啦。就佢哋就知道咧，似乎個通脹唔肯跌喎。地緣政治雖然解決咗，但係呢個通脹嘅黏性咧係長期留意嘅問題啦。嗱，大家試諗下啦。嗱，上星期美債息率恐慌過後明明跌翻落去㗎啦，但係通脹預期仍然咁高，咁呢個意味住咧實際利率係不斷向下沉底啊，甚至係負數。嗱，對於黃金同白銀呢類冇息嘅資產嚟講咧，低實際利率就係最完美嘅溫床啦。所以大家咧知道啦，啲大戶唔肯沽貨，就係因為驚打仗啊。而呢一個驚滯脹呢，好似所講幾個月啦，佢哋揸住金咧就係為咗對沖本身身家縮緊水嘅風險。呢個就係金價喺風平浪靜之後咧都唔肯跌嘅原因。嗱，今個星期咧要睇嘅數據兩個嘅啫。第一，星期一晚9點半11月耐用品訂單，呢個數據好重要嘅。如果數據好似上個星期咁樣顯示
汽車銷售咁差咧，進一步印證美國經濟陰咁跌緊。如果美股呢啲風險資產，即係美股嗰類嘅風險資產再插咧，就會再推高金銀啦。第二啊，重中之重，香港星期四凌晨3點，美國聯儲局議息結果，正啊！我喺歐洲唔使捱夜啦。咦，可以開 live 喎。嗱，呢個咧將會全個禮拜嘅戲肉啦。雖然市場預期今次未必再減息，可能持平，但係最關注嘅就係鮑威爾嘅會後聲明，正啊！我唔使捱夜睇啊。嗱，喺面對行政當局咁大壓力底下咧，通脹咧又死灰復燃嘅狀態咧，阿鮑 Sir 究竟會係放鴿救市啊，定係繼續放鷹抗通脹咧？嗱，只要佢講錯一句説話，金價都會出現幾十蚊嘅上落，可能 V 型，甚至咧係洗倉嘅。Energy Watch Your Sports Partner。好啦，我哋睇翻金價先，我哋用翻 technical 層面分析金價走勢。嗱，基本上咧，而家係冇 technical 嘢睇嘅，啲金價咁樣爆發大佬，上面萬里無雲，冇嘢睇㗎啦。基本上咧，而家基本面消息，嗱，雖然啲格陵蘭消息開始降咗溫，但係咧而家又話咧美國會打伊拉克喎。sorry，伊朗啊，又話打伊朗喎。咁即係點咧？阿 Donald Trump 你係不斷搞風搞雨，其實咧講到尾咧，佢只不過係一個大美國主義者。我係喺呢一點咧，我好 respect 佢嘅。佢做緊任何嘢咧，都係為咗美國去做嘅。我夠膽講啊！我出世到而家冇一個總統係夠佢咁夠薑。佢做嘅所有嘢，如果你係美國國民咧，我淨係會跪地拜嘅。只不過佢做嘅嘢咧，係令到我哋就唔知個市點啫。咁但係佢係幫緊美國嘅，佢每做一樣嘢都係幫美國維持翻呢個原本嘅秩序，係我非常 respect 嘅呢樣嘢。我分得好開嘅。咁但係金咧，哇喺啊1、2、3嗱，而家金咧個浪咧好明顯係未完，金似乎好似弱銀少少。我陣間講銀啦。金咧冇嘢睇㗎啦，而家咧就睇下佢咧上唔上得翻5000，好大機會上5000，穿埋5000。咁咧我睇一啲有啲新加坡咧嘅 IG 嗰啲金商咧，佢6日咧都俾人佢自己開一啲我哋叫做暗盤啊，俾人賭金嘅。大家自己上網睇翻啦。咁佢禮拜6日嗰個金價咧，佢暗盤上到5551蚊嘅。咁呢個唔係正式嘅價錢，但係一啲新加坡嘅現貨廠商佢自己開嘅，咁都有少少參考價值。咁金價咧可能真係聽日再上，會唔會聽朝亞洲市7點鐘就上咧？7點半就上100蚊咧？半個鐘內上100蚊咧？唔知嘅。咁但係我好肯定嘅就係金價未升完咯，黐線嘅5000蚊都未升完，你知唔知咩事嚟嘅？好啦，咁睇翻銀先。嗱，銀咧我都有啲後悔嘅，我都真係都唔知講咩好。我自從咧2個禮拜前咧爆咗一個我留意到嘅市況，就係每16% 啲銀就會回一回咧。自從我講咗之後，即刻失效啊！當日我講當日都有效嘅，但係之後失效啦。下次咧我發現咗啲嘢咧，我都係唔講啊。講完之後咧失效嘅，即係咩叫16% 之後就回咧？大家睇翻我之前啲片咧，我唔講啦，失效咗啦，都唔使再講啦。咁我又要自己揾個第二啲 trend 出嚟啦，揾個第二啲慣性出嚟啦，又睇下可唔可以炒到銀啦。咁但係銀咧估唔到一支箭飆咗上103，我諗住100企得穩啦，點知唔係企穩咁簡單啊，再衝啊！咁所以咧其實銀咧係好強嘅，嗰個勢係強過金好多嘅，佢每日都係5-6% 咁升喎。嗱，上個星期五升7蚊，7.48%，一日升7%喎，金都係升1% 啫喎。咁所以咧大家留意下啦，金如果升超過2-3% 嘅話咧，就銀就靜嘅；銀如果爆升咧，啲金係靜嘅。咁所以而家咧我覺得咧銀應該都係停一停，都係俾金升，因為而家咧個金銀比咧去到49蚊啊，係咪啊？48個半嗰個比例，咁而家好明顯係銀貴過金㗎，銀貴就金平，咁所以我而家會覺得係實金嘅話，揸實金咧係會着數過揸實銀嘅。
咁炒銀嘅，如果炒孖展嘅，但調翻轉可能係炒銀好啲喎，因為銀嗰個波幅大嘅，你搏中嘅話咧好肥嘅，你揸翻唔好多啊，5、6張都好肥。嗱，當你2500安士一張，你揸5張，12500安士，你升3蚊都37000啊，37000美金喎，37500蚊美金喎，即係幾多錢啊？哇！你升3蚊，你揸5張都賺29萬喎，29萬港紙喎，即係你話而家銀係好炒過金嘅，金你升廿零30蚊先可能先有呢個數，但銀係3蚊就搞掂，3蚊係著一聲到啊，可能15分鐘到㗎啦。即係所以個銀嗰個波幅同埋嗰個槓桿性咧係勁過金嘅，係啦。咁即係好坦白講 technical 冇嘢睇，你啲個 RSI 啊，傻瓜成都睇個長喺個頂度啫，有咩睇啫？其實嗱，我哋睇30分鐘啦，頂嚟嘅，一個鐘頂嚟嘅，呢個銀嚟嘅，銀喺頂度。4小時又係頂嚟嘅，我哋睇下金啦。嗱，金又係頂嚟嘅，金4小時頂，金1小時，仲有一升添，30分鐘頂。因為大單邊市咧睇啲 indicator 咧冇用嘅，係啦就係咁啦。咁同大家預告下啦，記得咧。星期五夜晚大概11點零咧睇我 live 啦，我會開德國前衞展嘅 live。咁至於星期四議息咧，我睇睇先。大家留意我 YouTube 啦、Facebook 啦、WhatsApp 群組啦，同埋嗰個 IG Story 會唔會出預告啦？星期五嗰個德國前衞展嗰個 live 咧開硬㗎啦。咁同埋咧，大家新年買咗禮物未？買咗利是未？我哋最新出咗一個招財貓嘅立體金片啊！398蚊就可以買到一塊金派利是俾人啊！大家留意翻我嘅 IG 同埋 Facebook 啦，廣告同埋相咧出咗㗎啦，而喺我帝豐金銀幣個網站咧都上咗架㗎啦，大家可以望下啦。